跟住落嚟就將時間交俾 Jeremy。俗世中風吹雨打，負責阻止它發芽，命造反覆的披灑，迷霧總不過可怕，埋沒中的希冀有多寡，伸手救好嗎？逃不出世途是嗎？曾想過或許苦澀，捱到過或可改變，誰想到只配被達至，或許走不出鬥志，仍想說合好，可算曾踏遍，才可苦笑入眠。仍要自勉，尋夢追趕一趟到沙啞，請傾聽好嗎？逃不出世途，逃不出世途，劃破高空不配是我嗎？那片荒僻之處卻不差，俗套講足一生，不配換到光鮮的瘡疤。如果身影默然，才變得可怕。不盼剩我當這世道黑色的笑話。想聽歌聲響遍，才掩蓋內心膽戰，才敢不捨就。我知咗 ，iPhone 飲水方法。OK， 唔該晒。OK， 好快會有雜誌揾你影封面，就係要飲水㗎。呢一 part 完全唔關事嘅，搞我就係 OK 嘅。我哋係進入翻呢個心情啲嘅環節。咁啊頭先有。盡在不言中嘅作畫時間啦，咁啊都可以趁呢個機會傾下偈，因為真係今日亦都係好難得嘅機會啦，即係有個場地都係全場都係 Unicorns 可以專屬咁樣有一個 garden party。咁啊，如果係今年即係喺呢度再見到大家，係全場真係圍繞住你啦，唔單止平時喺背後度支持住你，今日係包圍住你。有冇一啲説話係其實今日見到佢哋入場一出場已經想同佢哋講？其實我尋日諗咗要分享啲咩㗎，因為咧大家都知道我近排準備緊大象的告別式啦，即係準備緊一個角色啦，排練緊，跟住喺途中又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即係譬如話對一首歌。你用啲咩 approach 或者用一啲咩心情去唱佢，係真係可以明明可能係同一個編曲，但係可以係有唔同嘅意思出到嚟。咁而我都好開心，大家喺投票之前一排啲投票叫大家揀我要唱咩歌嘅時候，大家有揀夢言啦。咁我覺得呢首歌係我啱啱出道冇幾耐嗰時覺得好迷茫嘅一段時間寫嘅一隻歌啦，所以其實呢隻歌每一次我唱呢，我都要俾少少勇氣自己嘅，因為我覺得佢係一首好 sad 好 sad 嘅歌，係一段唔好嘅回憶嚟嘅。咁所以每一次唱佢嘅時候呢，我就會忍唔住想喊之類嗰啲嘢啦。咁但係我突然之間喺呢一段排練嘅時候，又知道自己要唱夢言嘅時候，就覺得因為排舞台劇嘅時候。小龍啦，女演員啦，飾演莉莉嗰位女演員，佢就教我，其實可能同一個編曲，你用一個唔同嘅 vibe 去唱佢，係好唔同嘅。咁所以頭先我就有嘗試，我笑住去唱呢一首歌。
而反而令我覺得佢入邊有兩句歌詞，我永遠一唱到嗰度就會喊嘅，就係、逃不出世途，逃不出世途。我每一次去到呢度我就忍唔住嘅，大家可以睇翻我以前演唱會次次都係呢個位忍唔住喊啦。但係我頭先覺得如果我用另一個心境，其實此時此刻嘅大家圍住我呢一個都係另一個世途，我覺得係好似可以唔使逃出呢個世途都得喎，因為我覺得大家嘅愛可以包圍喺大家嘅愛入邊嘅呢一個世途係好好嘅一件事嚟嘅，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嚟嘅。咁所以我覺得透過呢一個諗法，我覺得自己好似冇再咁對於呢首歌咁有恐懼，或者係咁驚去唱呢首歌，而我覺得我好似可以好坦然面對呢隻歌咯，即係可能都係30歲之後嘅人生嘅睇法有少少改變啦，無啦啦提起自己年齡，但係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希望呢段日子我都知道每個人都經歷唔同大大小小嘅嘢啦，都其實之前同大家傾偈都會大家可能有啲人都會同我講話追星好辛苦啊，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出咗嚟啊，咁我覺得我可以做嘅就係希望每一次見面都希望俾到好嘅能量大家，希望大家可以真係開開心心咁樣追完星之後翻屋企，跟住可以翻屋企嘅時候仲回味，或者係諗翻起今日嘅時候都會開心嘅。正如其實自己每一次去追星去睇演唱會，翻嚟之後都會覺得嗰時真係好開心啊！哎呀嗰時真係玩得好開心啊！即係希望永遠都係呢一啲回憶多過嗰時真係點好唔開心啊！點解會咁嘅？我唔想大家會有呢一啲嘅回憶喺大家嘅腦海入邊，因為其實都出到第8年啦。其實今年係第8年，我覺得好難得係。即係成日都有句説話係7年之癢啊嘛。哇！係諗到落去出道咁樣7年之癢係即係唔知啊。關事㗎。即係我覺得一段感情永遠都唔會 keep 住一個好高嘅 energy 嘅，咁點都會落翻一個平靜期或者係一個穩定嘅時間。咁但係我覺得我都見到有好多由初出道到依家都一路追隨住我嘅 fans 喺度啦，咁所以我覺得係無論你哋係咩時間都好，我覺得喺我心入邊大家對我嘅愛都係好珍貴，同埋我自己都好珍惜同大家相處嘅時間。所以可能以前嘅自己未係好放得開嘅時候，就會可能比較沉悶少少。咁依家呢，希望自己可以 open 多啲，去同大家一齊 enjoy。一齊玩，一齊開心，咁呢個就係我之後一路都想做嘅嘢咯。多嘢好似真係好似成長咗好多，唔關年紀事嘅，好冇 ？No offence， 唔關年紀事。但係咧，有冇發覺頭先你講嗰段説話，其實係我一句問題都冇追問你，你都已經係其實有好多想法，係咪？呢幾年裏面你嘅諗法或者價值觀其實都係咪有啲唔同咧？你 feel 唔 feel 到自己喺邊一下好似有啲唔同咗喎睇嘢，即係以夢然為例，即係去唱歌嘅時候，可能可以揾到第二啲嘅方法去適應，但係會唔會有呢一刻嘅咧？會唔會 feel 到自己有唔同咗？有冇一啲咁嘅小嘅察覺㗎？有啊，真係30歲之後，就切完個生日蛋糕開始。係我真係認真㗎，即係我唔知有冇同你哋分享過啦。即係人過咗30歲，啲人成日話過咗30歲之後你會唔同嘅，有咩唔同咧？都30歲啫嘛，即係有咩唔同？都真係唔同㗎，會成日係原來真係唔同嘅，我又講唔出有啲咩唔同喎。即係當然啦，身體會更加差咗啦，係的確嘅。唔係嘅，有 keep 就得㗎啦，而家科技咁發達。但係問題係，即係嗰個諗法唔會好似以前咁咯，即係可能真係無啦啦一夜之間大個就仔咗，或者諗嘢冇再咁轉牛角尖咗，即係啲嘢更加通透咗好多嘢。咁所以個人係可以更加開心，或者係更加珍惜自己，珍惜身邊嘅人。即係我覺得係，其實我成日覺得唔開心係一件好
都有一個詞叫內耗啦，好內耗自己嘅嘢啦。咁其實你唔開心，你揾人氹你，你都可能都仲係唔開心嘅。到最後你都要自己氹翻自己。咁點解唔好去咁 focus 喺嗰啲唔開心嘅嘢？不如令到自己，因為其實人生苦短啦。咁點解唔令到自己每一日都有一啲可以感恩嘅嘢，可以開心嘅嘢去關注咧？咁呢個係我呢一排成日都提自己嘅嘢咯，即係提自己一定要感恩或者係開心自己得到嘅嘢咯。因為咧人類嘅記憶咧係好特別嘅，會記得啲極端嘅嘢，即係會譬如細個會記得一啲出錯或者尷尬或者唔開心嘅經歷啦。但係 Jeremy 頭先嘅分享咧就係希望大家去出席任何見到 Jeremy 嘅活動都會記得開心一齊玩，好溫馨好溫暖嘅畫面。咁所以好明顯個價值觀就係真係 feel 到係將正能量傳播。我哋真係要多謝 Jeremy。真係將正能量傳咗俾我哋，正能量報導啦係。嗱，除咗即係 Jeremy 分享之外，如果有 Miro 想有説話同 Jeremy 講，或者有任何靈魂拷問，都歡迎咧係舉手。我哋而家係開放 Miro 嘅提問時間。係有隻手喎，佢即刻舉咗。好嚟啦，真係全場係你啊！通常呢啲突擊咧，真係好有嘢想問先會舉手嘅。係啊。你想問咩啊？你好啊！你好啊，我同你調個位先啊。我都係喺新加坡過嚟嘅。啊，你好啊！係，但係就過咗嚟，留咗喺香港。哦。咁我想多謝你嘅一路以嚟不斷嘅努力啦，咁令到我喺過去嘅日子，雖然有人生低谷，都係堅持住。咁所以好感謝你。多謝你，thank you，我都好多謝你。點講咧？我覺得係好難去形容同 fans 嘅關係係咩嘅，因為佢即係大家本身其實係陌生人嚟㗎嘛，係真係唔係真係 in real life 去認識㗎嘛，但係又有好強嘅一個 bonding 喺度。即係其實我每一次見翻一啲好熟悉嘅面孔嘅時候，其實我自己係好開心啊！我呢班 fans 仲喺度嘅，冇走到嘅，好驚走咗，係好驚走咗嘅。但係我有時候我又會知道，其實我又會好冷靜咁樣諗，其實我冇可能令到一個人一世都中意我，而我可以做嘅就係我珍惜我哋見面嘅時間。如果你繼續嚟，咁我就繼續push 我自己去令到大家更加開心，去令到大家成個回憶都更加好。所以係我唔知自己要講咩啦，但係 anyways 都係好感謝每一位入場嘅你哋啦，都好感謝冇入到嚟嘅 unicorns 啦，我都知道有好多朋友仔，我都希望大家可以身體健健康康啦。咁我都知道有啲 unicorns 係身體唔好。今日都有喺度嘅，但雖然我揾唔到你喺邊度。啊，係啊，你好啊，你要加油啊！你要加油係咯，雖然頭先係咯，可唔可以上去俾佢個擁抱啊？我知道佢係都遲咗好耐，多謝你啊！你要加油啊 ！Oh my god！ 好啦，知道你要加油，好，多謝，係當然我知道嘅我知道嘅嘢唔係好多啦，可能都有好多唔同嘅 unicorns 經歷緊唔同嘅病痛，經歷緊唔同嘅唔開心嘅事，但係希望今日大家都可以開心咁樣翻去，好唔好 ？OK。突然之間拉翻個，唔好咁沉重，我哋開心翻埋嚟。咁啊，再睇下下面有冇問題啦？有冇問題想問 Jeremy 㗎？有啊嘛？邊度？咦，你有指喎？邊度？ Hello！ 你好啊！
算係解釋自己啦，因為其實我唔係唔想見到大家嘅 ，anyways， 即係有時候係可能個人比較含蓄少少咁樣 ，hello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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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咁樣嘅狀態，咁係咯，可能會令到 Unicorns 誤會嘅。其實都有啲想講，因為我都認真收到有啲人會同我講話啊，點解你好似每一次見到我哋好似點解走得咁快啊？點解好似見我哋嘅時間點解要咁快走啊？點解好似好唔珍惜我哋咁啊？因為我有因為呢句説話去反思我係咪有咁樣做呢？定係我做咗啲咩令到大家會有呢啲諗法呢？其實我都有諗過嘅，但係其實我每一次都好開心見到大家都係盡力去想去滿足晒每一個人。但係我覺得始終我得一個，但係大家有好多個，我都每一次都想盡力見到大家每一個人嘅眼，同大家有眼神交流。咁如果有呢啲誤會嘅話，我希望大家唔好擺喺心入邊，因為我想同大家講嘅係就係我係非常之愛惜大家，都希望真係大家唔好有唔開心嘅回憶，希望大家每一次見面都開開心心。我都知大家好辛苦嘅，所以多謝你哋每一次嘅支持啦，同埋每一次嚟 event 同埋或者去唔同嘅場合演唱會都好，都嚟支持我。咁啊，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既然咁犀利，就問多壓軸一題，有冇朋友？下一題，壓軸一題，邊邊啊？邊個啊？不如我哋揀嗰區嘅朋友啊，好唔好啊？好啊。因為咧，我頭先好似冇乜點嚟到呢一區嘅最4段1到25嗰邊。四段左手手燈，右手揮手，工人褲白色衫係咪？工人裙。搞掂。就等陣先啊，好。你早半個鐘已經要咁樣嗌啦。好。Hello Jeremy。你好。我係 Unicorn Sally 啊。你好啊 ，Hello。Hello， 我有問題想問你嘅。係。你緊張添？冇緊張，慢慢嚟。我可唔可以同你講，我真係好中意你嘅。Thank you， 多謝。Love you。 Love you。咁你除咗嚟緊有舞台劇嘅大計之外咧，你嚟緊有冇啲乜嘢可以透露少少俾我哋聽？嚟緊有啲乜嘢嘅計劃，同埋我哋點樣可以用其他形式再見到你啊？咩計劃啊？我都唔知自己有咩計劃添。係咯，頭先都有講話有啲合作嘅嘢想做啦，跟住嚟緊都有得咁樣講啦。我都知道其實好多 Unicorns 都想做呢一個 Rise in Love 嘅叫咩啊2.0啦。但係都想話俾大家聽就係冇呢個機會嘅。但係唔緊要，我覺得每一個演唱會都有佢唔同嘅精彩喺度啦。即係我自己有時候都會諗2.0係咪一件好事，或者係咪做得晒我當時想做嘅嗰啲嘢，或者可能有新嘅諗法。咁點解唔將新嘅諗法擺落新嘅演唱會度呢？咁所以就我係有同公司申請嘅。入咗紙都好啊！即係我有入紙嘅，但係得唔得就唔知啦。我入咗紙㗎啦，即係啦。而家大個仔，我可以好大聲，喂！我要開演唱會啊！死啊！我會唔會收電話聽日？所以其實係我都有係為咗大家，或者係為咗自己去做一啲唔同嘅嘢，因為我覺得 Rise in Love 係一個好嘅演唱會，但係我相信下一個演唱會會比 Rise in Love 更加精彩。我哋集氣。係啦，呢一個就可能就係你想知道嘅其中一樣嘢，係啦，希望答到你，多謝你。多謝你。
逼到張廉將呢個入紙申請係入紙申請計劃。好，呢個時候邀請你飲啖水先。Thank you。OK， 真呢首歌。 OK， 咁我靜靜地將個台交俾你。10萬年淨化，來一次犧牲，割退灰暗的一半，才是我。到正常世界半出半入，6萬年靜覺，曾一次深吻，再見我的一半，才是我。一個需要，也需要。只一半天使，一半事實啊！不必欺騙，必須真實。幾多親愛，很多是人順服我，或是。For